面啦四空之數嘅口訣啦所以大家準備你張紙同你支筆講解翻俾大家知啦。面咧四空之數佢嘅口訣係啲乜嘢咧？四空之數嘅口訣就係上下其手就出六煞，下爻一動就為禍害，中爻走出就絕命來，中上二爻就五鬼居大家記熟呢啲口訣啦。現在我俾一個簡單嘅例子俾大家去了解翻啦咁之前咧用開乾卦，現在亦都係用乾卦同大家去解釋翻。好啦，如果用乾卦嚟去睇乾卦就管西北區啦本身乾卦就係復位啦，因為你用無論呢個係計人命人命卦、屋嘅卦，或者係門嘅卦、床頭卦，或者係呢個廚房卦，總之喺呢一個定位下面，我哋會見到呢個四空變數變出嚟係點樣變化啦。好啦，上下其手就出六煞。好啦，將呢個乾卦將乾卦上面最頂嗰支同埋下面啦，上下其手，其手即係將呢兩支爻去變咗出嚟，就叫做六煞。咁呢個係坎卦，就管呢個正北區。下一句乾卦中爻，中間嗰個變爻走出絕命來，所以以乾嚟做定位嘅話，正南就係佢嘅絕命位啦。下爻一動為禍害，以乾卦最底嗰支爻嘅變出嚟咧，就係呢個巽卦。巽卦係管咩？管呢個東南區。巽卦位對於乾卦命嘅人嚟講，係對於乾卦命嘅人嚟講呢個位置叫做禍害。中上二爻五鬼居，中上二爻五鬼居，將乾卦中間同上面最頂嗰兩支，中上二爻就五鬼居，乾卦而喐咗中間同埋最頂最上嗰支爻一變嘅話，陽變陰，陰變陽嘅話，就變咗五鬼呢一個代名詞。呢個係震卦，掌管正東區所以大家必須要記熟呢啲所有嘅口訣。其實呢個四吉數同埋四空數嘅口訣，其實係一套完整嘅口訣嚟嘅。我分咗四吉同四空去教大家啫。